大家好，歡迎收睇亞鼻貓山系玩樂誌啊！咁啊，而家咧終於捱過咗呢個濕熱嘅夏天啦。咁啊嚟到10月中咧，如果大家夜晚有出街啊、出去蒲嘅話咧，都會覺得啊晚上開始覺得有啲涼意。黑黐，哇，有啲涼啊！係啊，凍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想咧就今次嚟夜晚體驗下呢個咁舒服嘅天氣，行下山。咁啊，今晚我哋會行夜山啦。咁啊，而家嚟到呢一度喺邊度啊？呢度其實就係呢個碗窯路嘅衛奕信徑第7段，嗰個有個書包路嘅，就係 W 應該係087嘅。咁由呢度咧開始行往呢個鉛礦坳啦，再喺鉛礦坳轉向麥理浩徑。我哋目標咧就係行夜山去到大帽山山頂。咁啊，應該大概個時間去到凌晨5、6點咧，我哋就可以睇埋日出先落山。咁就發啦，係啦。不過咧，我收到風啦，其實喺大帽山睇日出咧係好難嘅，係啦，因為佢喺香港中央嚟㗎嘛，係啊，所以係有啲難嘅，聽講話。同埋因為佢高咧，有時候咁啱入咗雲咧，係咁就係根本就係乜都睇唔到嘅。咁啊，希望今日我哋有咁嘅彩數啦。係啦，咁啊，聽講今日我哋本來呢個旅程都係為洪隊長而設嘅。冇錯，因為咧阿大鼻原本係想邀請洪隊長出席嘅，咁我話洪隊長呢啲期咧唔曬太陽啊，可能行夜晚就啱佢啲。但係再度行程咧，哇，成8個鐘嘅喎，我唔去咧，我驚我小命不保啊！唔單止佢唔去啊，咁我決定都係唔好啦，我哋換個成個麻甩陣嘅組合啊！冇錯啦，所以大家會見到招 B，跟住有我鐵腳 Ronald，仲有唔帶油黃巾嘅油黃，壓軸登場嘅就係單身嘅阿多。係啦，你嘅擇偶要求係咩啊？係咪男性先？女仔，女仔，唔使同阿棒爭啦，係啊，或者同你，好嚟嘅喎。咁我哋咧而家就喺呢個衛奕信徑 W 087書包路旁邊，咁啊起步啦，咁啊向住山徑上行啦。哇，黑貓貓咩都睇唔到啊！係啊，好，開翻頭燈先。我相信頭嗰段你拍極咧都係咁啊，除非我係啊打啲燈係影下人啦咁樣啦。係啊，我盡量做大會燈光啦。大會燈光。我哋今次大埔夜行日出之旅，會首先喺大埔嘅打鐵人出發，沿住衛奕信徑上山，首先到達鉛礦坳，之後轉入麥理浩徑，途經燕岩頂、四方山坳，去到大帽山山頂等待日出嘅來臨。睇完日出之後，我哋就會沿住大帽山道落山，去到荃錦公路旁邊嘅扶輪公園，完成今次嘅旅程。今次行程就係11公里，需時係5小時，難度係2粒星。咁啊，斷估今晚可能都冇咩精彩畫面噶啦。喂，你等你日出個紅。係啊，可能但係日出就可能真係好靚。你估計應該冇乜黃。係啊，始終而家清啊，好清。係啊，因為呢幾日都係秋風嘛。三蛇肥啊嘛，我哋。係，我都希望今晚就唔好遇到嚇。哦，好似好耐冇做騎運動啦。係，開始喘氣啦。你有啲後遺症。係啊，咳到我媽媽都唔認得。有人啊，直情入17直播咧，問洪隊長幾時行山啊？哇！黐線嘅，即啲人係想睇佢點死啊！係啊，睇嚟唔簡單啊！應該頭1個鐘都係咁上下噶啦，樓梯向上啊！一個樓梯啊！係啊，去到鉛礦坳為止啊！誒，今日未算好大風喎。而家仲有樹包圍我哋啊嘛，係搞笑啊！上到去陣間我哋可能講嘢。咩話？隨住高度，我哋意志慢慢就向下跌啦。但係咧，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喎。即係如果日頭行山咧，你見到嗰條樓梯，你會有一下望晒，即係望唔完咁樣咧。你會有一下氣餒，但係呢一刻我覺得冇咁氣餒，好似但係真係望唔完啦。係點解望唔到啊？我就會見到望住前面嗰2格啫。係啊，係咯，所以好似個感覺又冇咁差喎。你呢個大家都期望咗好耐嘅橙色褲仔啊，係啊，終於出現啦！係啊，因為夜晚啊，令大家再鮮色啲啊。係，我都唔記得提大家喎。係啊，即係着翻啲鮮色啊、淺色嘅衫。係啊，但我冇啊，因為哦，收到。因為有咩事咧都可以揾到啊。容易揾啲啦。係啊，無論係咩係起啊。咁啊，今日就係呢個農曆嘅16啊，所以今晚個月亮就都頗為圓啊。係啊，又清又大又圓啊。係啊。咁啊，而家經過086嘅衛奕信徑標距柱啊，開始啲路比較崎嶇啦。但我估計今日嘅路都唔算好難嘅，係都唔算好難。見到都係衛奕信徑，有人行開，有鋪設好。我諗今集開頭咧都係一個清談節目啊。係啊。
畫面上都係畫面見欠奉，見到希望喺內容上留到觀眾。係啊，有嘢睇嘅時候會提一提大家，大家可以淨係聽住先。係啦，即係呢近10分鐘嘅路面都比較崎嶇喎，即係唔算好難嘅，但係你見到啲樓梯嗰啲石級都奇形怪狀啊，即係真係要睇住嚟行嘅。我哋而家已經攀升咗大概128米度啦。係，即係大概而家250、260啦。大帽山係900幾啊嘛，但係我哋去唔到頂嘅，因為個大帽山山頂係波波嗰個氣象站同埋解放軍嘅重要軍事用係咯地啊。咁咯。咁所以咧有話咧，如果你喺香港能夠平民啊，去到最高點咧，就係鳳凰山頂。係啦，係鳳凰山頂嘅啫，平民嚟計啊。好，咁我哋咧大概出發，同呢個鉛礦坳行咗一半嘅路程啦。我見到有路牌啦，我哋喺呢個打鐵坳呢個咩打鐵人啊，我哋向住呢個鉛礦坳方向行，繼續。好，又嚟到一個書包路啦 ，W085，即係代表我哋行咗1公里啦。哇，又上車，哇！呢度有啲金喎，真係。係喎，幾斜下啊！係啊，啲級好大啊都。我感覺應該差唔多啦，點解仲有收皮啊？你感覺？你同你講感覺？你講啲咁唔科學嘅嘢嘅？係啊，轉個彎道㗎啦。係呢個就係你所謂嘅少兩級就係叫平路。係啊，平緩咗，我識知道平緩咗。點啊，東？掂啊！掂啊其實都未算難嘅，真係唔算難。係啊，不過我哋頭先行得急啲啫，嗰啲係開頭。但係起碼今日天氣舒服嘅，舒服係啊舒服嘅，就算出咗汗都唔會有種正落又會凍咯，係正落又會凍。咦，我去到鉛礦坳咯，原來只係咁啫。係啊，應該係公廁啦。哇！我真係其實呢一段我真係近乎冇行過喎。哇！咁樣望過去咧，真係好嗰啲 Strange Thing 嗰啲咧。嗰啲美國嗰啲咩林中小屋咁樣，或者係包哈薩第一集啊，遇險啊，要落去避一避啊。好，咁啊，經過呢個 W084 W for Wilson， 為奕信。麥理浩咧，佢英文係麥理浩。馬里巴號，好啦，咁我哋咧頭先喺碗窑路嘅 W087嘅書包路啦，咁就大概行咗未夠1個鐘啊，咁就嚟到呢個鉛礦坳嘅呢個公廁啊，咁啊旁邊仲有個涼亭先，咁啊大家嚟到呢度咧可以整頓一下，繼續上路嘅。哇，仲有水機添啊！哇，你都唔好睇少啊，新款水機嚟㗎。係咯，咁啊呢個鉛礦坳嘅廁所就有水機啊。咁就其實我自己就冇真係用過，都八達通，4蚊有250ml，7蚊有500ml，咁即係同買支水差唔多啦。不過就環保啲咯，同埋喺呢度賣俾你就算係好抵㗎啦。啊有。好啦，咁我哋大概行咗50分鐘啦，就嚟到呢個鉛礦坳十字路口呢個涼亭位啦。咁喺呢度左邊咧就係大埔坳啦，直去就係呢個荃灣城門水塘。咁我哋嚟緊咧就要右轉啊，咁啊上去呢個大帽山方向嘅。咁我哋嚟緊咧就向住呢個燕岩頂嘅，咁啊大概係679米高啦，咁應該大概行多1個鐘頭鬆啲啦。好，咁啊繼續啦。好，咁啊離開呢個鉛礦坳，向呢個燕岩頂方向，咁啊嚟緊嘅路應該比較開闊啲嘅。頭先一直行都條路闊，但係就個景觀就好似冇咩好睇咁樣。我想問咧，咁黑咧，除咗打燈之外，有啲咩去睇到？睇下星星啦。嗰個能見度嘅範圍，其實應該都係得我哋打燈唔係我哋見到，但係觀眾未必見到。係啊，係啦。其實我哋上次行到咁夜，已經真係我哋一尖三水過四灣嗰個夜。嗰啲夜山，係啊，由夜行到夜啊！夜晚，我哋真係好鬼慢啊，其實。真係好慢。咁我哋咧而家就進入呢個麥理浩徑第8段啊！哇！今晚個月亮都幾光啊！
陣間我等帶埋腳架嚟，諗住玩玩嗰啲星空嘢係咪啊？睇我左手轉彎做麥理浩徑噶啦喎。係啊，麥徑 M138就係 Maclehose 唔係乜啲空啊。唔係乜啲空啊？咁我餘下旅程都係麥理浩徑噶啦。雖然路面又有啲崎嶇啦，但係都唔算太有難度嘅。我都係中意呢啲地多啲嘅，天然啲啊。呢啲先係行山啊。我哋喺鉛礦坳向燕岩頂大概行咗差唔多一半啦，而呢一半係相對比較斜啲嘅。咦？咁我哋可以慢慢行喎，真係都係用翻正常速度啦。個鐘喎，我哋係，哇！呢度又再開闊好多喎。日頭打卡位嚟㗎呢個。哇！呢度開始見到咦？嗰個係咪水塘？荃灣啊，係啊，嗰個係城門。係啊，應該係城門水塘啊。跟住嗰個係昂船啊，定係汀九？汀九啊，荃灣啊嘛，望過。昂船嚟㗎，汀九遮住咗啊。咁啊，今日天氣都算唔錯啊！咁可以睇到昂船洲大橋啦，同埋遠處勉強睇到港島嘅沿岸嘅。咁我哋就繼續沿住呢個麥理浩徑，向住呢個燕岩頂方向行。哇！呢段有少少崎嶇啊！你睇到？一樣嘅人好舒服啊！好舒服啊！好啦，我哋經過呢個 M139啊嘅書包路，咁啊差唔多去到呢個燕岩頂啊啦。咁啊見到而家嘅四周咧都比較開揚啲啊，同埋好多呢啲奇形怪狀嘅大石。哇！而家大帽山嘅山頂變咗咁光喎，咩好似太空館啊！我會講。係啊，因為嗰啲解放軍嗰啲建築物咧就着晒燈啊，以前就冇咁勁。以前冇光噶嘛，係光啊，係係啊。佢淨得紅燈咯。係啊，好，我哋差唔多去到前邊呢個山丘，就係呢個燕岩頂啊。咁然後繼續沿住呢個山脊攀升啊，去到遠處有 UFO 嘅地方啊，就係大帽山嘅山頂。哇，上到嚟開始大風啲咯，係啊，食風啲，直情有啲凍啊！係啊，我諗等陣一停落嚟就會凍，所以真係提一提大家，如果你咁好彩係夜晚嚟嘅話，係真係要做定準備啦。即係呢個以我中學嘅地理知識就係每升100米就會低0.6度，係同埋計埋個大風咧，係會令你室溫又更加強勁。咦？呢度邊度嚟㗎？呢度根據嗰條海邊嘅燈咧，就應該係海濱，即係大埔啦。呢度係。係冇錯。如果日頭應該，如果係咁，應該見到張繼聰喺度跑步咯。張繼聰呢期冇嘅，少咗跑步。哦，係。我之前同佢合作。咁咪孖生兄弟咁咯。你唔好講呢啲。我哋嗰個有一種心知大家，因為佢知噶嘛。係啊。當年即係我哋大家都冇講嘢。好，又一個書包佬啦 ，M140啊。好啦，咁我哋喺鉛礦坳大概行咗1個鐘啦，咁啊而家嚟到呢個燕岩頂旁邊啦，咁啊我哋就唔會上去燕岩頂個山峰嘅，咁我哋就喺呢個路邊咧就小休片刻啊。好啦，我哋喺度小休咗一陣啦，食埋嘢，咁啊繼續上路啦。係啊，我哋下一個目標就係呢個四方山啊。咁應該行大半個鐘啦，一定睇到啦，或者半個鐘啦。到咗記得話我聽喎。係啊，我真係睇唔到。轉眼間已經 miss 咗啦，係啊，又走開咗啦。係啊。而家嘅天色就有少少唔對路啊，比較多雲。希望第一陣即係5、6點嘅時候啦，即係日出嘅時候就散翻啲。過咗燕岩頂都呢段路應該都相對比較平緩啲，其實捱過咗鉛礦坳都好好多嘅。
呢度而家可以喺側邊望到大帽山對落嘅一啲城市啊！個天又清翻少少咯，冇咁多雲咯。我離呢個 UFO 越嚟越近啦，但係雖然話越嚟越近啦，都仲有一段頗長嘅路。呢個位又可以再望啲多啲北邊啊，甚至乎近西邊。我哋繼續沿住麥理浩徑往大帽山山頂方向啊！咁啊，而家右前方就係呢個四方山嘅山頂。係啦，我哋又係唔會上去嘅。好，經過四方山，我估計就行多1個鐘度啦，就可以到達大帽山嘅山頂啦。目的地啊！係啊，實際上我哋去唔到山頂嘅，去到旁邊啦，山頂旁邊啦。好近啫。高頻蟲啊！又係佢啊！哇，係喎，又聽到喎，好高頻啊！呢個蟲，但係淨係聽到聲啊，睇唔到蹤影嘅。如果知道嘅觀眾，麻煩留言話俾我哋知，呢一隻係咩嘅昆蟲。好，經過呢個 M143啊，書包佬繼續。哇！而家個天清晒喎，有機會喎，有機會喎。抗坳嗰邊方向嚟，係，如果呢度行過去大概係2個半鐘啦。而家我哋就嚟到四方坳嘅呢個涼亭啊，咁亦即係一個分岔路口，可以往梧桐寨瀑布嗰邊方向嘅。咁我哋就喺呢度休息下啦。好啦，我哋喺呢個四方山坳嘅四方亭咧，就休息咗一段時間啊，咁啊重新上路啊！你見到我哋個個前就知道幾咁凍啦，好凍啊！我哋出發前買支椰子水，而家擺喺度唔敢飲啊，我驚涼得滯啊！好，咁啊，而家就4點半啦，咁我哋就慢慢行上去山頂，咁啊預計就應該行差唔多1個鐘啦，咁啊去到5點半，咁啊等到今日日出係6點18分。好，咁我哋繼續啦。我哋上多200米，咪即係會凍多1.2度咯。根據係啊，冇錯啊，科學係啊，仲未計山頂食風啲喎。而家右邊見翻去大埔去粉嶺嗰條路。係喎，嗰度係龍山啊，龍山隧道口啊。好，又經過 M145書包路，繼續上啊！哇，呢度前頭呢段石屎斜路都幾斜下。好，臨上到山頂位嘅書包路 M146，哇！呢度呢個轉彎位幾靚喎，望翻落去錦田啊，錦田元朗站啊，係咪？到啦！好
好啦，咁我哋咧就終於嚟到今日行程最高點啊！呢個大帽山山頂嘅呢個氣象站閘口對出啊！咁啊嚟緊咧，我哋就會喺呢度再行前少少啦，嗰個位度等睇日出嘅。咁啊，而家呢度就可以見到呢個氣象站新起嘅呢個 LED 燈飾啦。唔知點講啊？睇聖誕燈飾啊！係啊，好奇怪呢個咁嘅呢個條狀嘅燈。Marvelous。係，咁我哋去埋前面嗰個位揾個可能冇咁食風嘅位，慢慢等待啦。係。嗱，已經有人喺度等啦。好，嚟到 M147啊。係啊。再行前少少揾個位就喺度等睇日出啦。咁日出就喺我哋而家呢個左手邊嘅。哇，小狗啊！阿狗。好啦，我哋就喺路邊咧就揾咗一條長方形嘅石，咁我哋就喺度 hea 下。咁啊呢個方向就係啱啱好正東啊，咁就可以見到日出東方啦。如果好彩嘅話。好啦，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大帽山山頂。呢個氣象站對落啊，大概係呢個M147嘅書包佬附近，咁啊呢度啱啱好就可以無遮無掩咁樣向住呢個東邊，咁啊可以喺度睇日出啦。咁啊咁啱我哋又揾到一嚿大石，咁可以上嚟慢慢斜住等啦。同埋我想話咧，呢度咧係幾特別嘅，即係喺大帽山頂，即係見到即係如果喺唔同角度啦，可以睇到其實成個香港嘅城市啊！即係頭先見到荃灣啊、昂船洲，其實而家咧我哋望到呢邊咧就係九龍啊、港島啊，成頭先見到上水啊、上水元朗一路去元朗嘅，喺大帽山睇晒整個香港嘅。我諗除咗南區啦，同埋呢一度咧可以見到獅子山個背脊嘅。我見有啲人影相咧影到好靚。好，咁啊點都好啦，我哋喺度慢慢等啦。希望有一個靚嘅畫面同大家分享咯。先進入休眠區啊！係啊，係啊，講兩句先。好啦，咁啊，而家已經嚟到5:50左右啦。咁啊，我哋而家已經見到少少端倪啦，我哋望出啦。咁啊，而家已經有啲紅色嘅呢個叫咩啊？晨曦啊，忽曉啊，進入呢個。啊！我希望有個靚嘅畫面俾大家睇下啦。好，咁我繼續耐心等待一下。好啦，我哋嚟到日出之後嘅景況啦。哇！而家個天色其實真係好靚。
咁我哋就喺呢個大霧山嘅山頂睇咗一個都真係幾靚嘅日出啦！我差唔多可能係已經係我喺香港睇過最靚嘅日出啦。係，哦，冇錯。喂，可能因為我本身唯一一次啫，我真係係啊，我第一次我都睇得比較少嘅其實。咁啊，同埋今次又都好難得影到一個都幾靚嘅畫面，冇錯大家都應該滿意啦，係嘛？帶住喜悅嘅心情離開，係啊，最好就快開心啲可以暖翻啲就最好。係啊，所以我哋行起上嚟咧都要大踏步啲嘅，因為我哋凍啊，等呢個日出等咗成個鐘啊。咁啊，好在就即係有啲辛苦得嚟，都有個係啊，得咁靚嘅日出係啦。咁而家我哋就要落翻山啦，咁我哋就沿翻呢條馬路行翻去呢個扶輪公園嘅呢個荃錦公路方向。冇錯。咁啊，應該大概行1個鐘度啦。咁啊，可能有啲人就會中意喺呢度睇完日出，落去川龍飲我靚茶，食包。係啊。咁啊，另外咧，其實你睇下而家咧日光日白，就更加見到大霧山對出嘅呢啲風景啊！啊，呢度望出去，又要圈翻啦，獅子山啊。係啊，嗱，獅子山啦、飛鵝山啦，另外見到成個港島嘅北邊啦嘅維多利亞港啦。哦。哇！呢一刻天氣晴朗啊，望落去勁靚啊，黐孖筋啊！係啊，哇，勁靚啊呢個位，黐孖筋啊！哇！呢度望晒成個呢個東南面啊，大霧山東南面啊！哇！今日咧可以話係即係近來咧呢幾條片咧最好天個天色最靚嘅一次。嚟緊就係呢個連續8九彎啊！係啊，我都望到呢度。係啊。好，咁啊嚟到呢個 M148嘅書包路啊，呢度望出去嘅風景就〜哇！真係冇得輸啊！哇！哇！呢度呢個轉彎位又係好靚，望出去。哇！不過又係向翻東面啊，可能。東面嘅畫面大家都已經睇得太多啦，可能轉翻睇翻南嗰啲，哇，係啊！哇！如果呢一刻真係飲緊茶，我覺得好開心。係，但係佢離我哋嘅茶檔咗好遠嘅距離啊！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因為可以行下見到香港全貌，真係好正。兜一個圈就全部見到晒。係啊，正。真係大霧山真係冇得取代香港。今鋪啊，拍攝啲畫面啊，一鋪清袋嘅相反啊！即係咩啊？一鋪翻晒嚟。一鋪翻晒嚟啊！哦，但係唔係要先苦後甜咯？即係如果各位觀眾嚟喺度嚟呢度，係真係大把眼福啦。冇錯。但係要捱咗頭半集先嘅，黑掹掹啊！係睇黑中嘅螢火蟲啊！睇下大鼻究竟會剪咗幾多？點樣剪啊？係啊。嚟到呢度咁啊，如果大家想去飲茶，就可以喺呢度行落去呢個川龍嘅經響石嗰邊。呢度近啲嘅咩？係啊，近啲㗎。呢條路係啊，即係唔使跟大路行㗎，有小路落去㗎。細定美學。哦，好靚喎！呢度有啲毛毛草喎。
好啦，咁啊，而家見翻光啊，咁啊有翻心情咧，見到靚景都可以打下卡。咁啊，頭先見到個毛毛草原咧，都影咗幾張靚相啊！就算而家咁樣回頭望翻呢個大波波都好靚啊！而家一路咁樣落山，真係賞心悅目啊！咦，嗰個咪就係廟高台咧？係喎。哦，嗰度就係葵廣啊嘛，大霧山葵廣。大霧山葵港啊！喺呢個大霧山落山咧，咁啊呢條馬路咧有好多個發嘅彎嘅，咁啊有唔少人咧覺得好冗長啊，咁所以咧就會喺呢啲地方咧開闢一啲 shortcut 嘅。咁啊，我就試下帶大家行一次呢一條 shortcut 先 ，shortcut 咗佢，咁就咧可以快啲落去啦。不過就略帶危險嘅。哇！呢度咁斜嘅。你唔好喺度落啊！你又喺度試個馬棚。唔係你嗰邊落都試到嘅。係。係啊，唔使試到。好啦，我哋終於行到嚟呢個哇，好撚攰閘口位置啦。啊，真係佢忍唔住我做。咁但係嚟到閘口，我哋都仲有一段路啊。係啊，斷估仲有半個鐘啦。係啊，咁快嘅話。好，呢度係大霧山道啊，繼續落山。好，行到呢條好 L 斜嘅斜路啊，記憶猶新啊！每次我都覺得好辛苦，因為我成日都係踩單車上嚟。有車。呢段咧揸車揸上嚟係幾好揸嘅，有段咧即係好茂密嘅森林包住條路。哦，我知啊，一過咗扶輪公園，係嗰個扶輪公園嗰段係幾靚㗎，我覺得係。綠色隧道啊，係啊，點解外台灣講法。好，我哋而家行緊呢個1:8嘅斜坡啊，都幾斜啊！如果膝頭有問題嘅朋友，真係要注意一下，揀唔揀呢條路行。咁其實裏邊仲有條麥理浩徑嘅山路嘅，咁啊相對冇車就更加安全啲，同埋個景觀就差少少咯。好啦，開始慢慢進入呢個頭先話好靚嘅綠色隧道，加埋早上嘅呢個晨光。咁啊，有少少暖嘅感覺咧，喺樹葉間穿透咧，個感覺就好暖和、好舒服啊，同埋都好靚。好，穿過呢個綠色隧道，我哋就會翻返去我哋今日嘅終點啊，扶輪公園啊嘅停車場，直行就係呢個荃錦公路就可以搭巴士嘅。不過我哋就屙督尿先，小解一下。好啦，咁我哋最終終於行到嚟終點呢個大霧山扶輪公園啊！完成今次嘅旅程啊！咁啊，我哋今日真係天氣似翻預期啦，天氣好，咩都做到，卡士蘭。我哋喺大霧山山頂睇到一個都真係唔錯嘅日出啦，滿足啊，滿足嘅日出，係啊！加上我哋落山嘅時候咧，呢個天氣都幾晴朗噶嘛，一路落山一路見到遠方嘅風景，真係心曠神怡啊！如果大家嚟到呢度想撤退嘅話咧，可以行翻出去荃錦公路搭巴士離開嘅。咁或者如果你有閒暇咧，可以試下落去川龍飲個茶，咁啊食個包。咁啊，如果大家想輕鬆啲上嚟睇日出嘅，
可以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喺元礦坳行幾個鐘先上到山頂嘅。咁大家可以嚟到呢度扶輪公園開始出發，係啊，咁啊上去睇完日落為主線，睇完日出係啦，睇日落都得嘅，睇日落都得問啲咯，嗰個方向要行翻另一個方向咯。閘口嗰度都睇到日落嘅，睇到閘口有咁啊，然後就沿路折返，咁就輕鬆啲啦。嚟緊10月打後嘅天氣，我諗相信都會即係好似我哋咁啊，咁樣凍啦，或者我都出就越嚟越舒服，甚至乎開始覺得凍啦。咁啊，大家記住就添啲衣啦，做下準備啦。係啦，咁啊有個都係出發前睇下呢個天文台啦。係啊，又或者睇下我啲片啦。係咯。好彩洪隊長今日冇行啫，如果唔係啊，我死啦。係啊，嗱，一嚟佢攰啦，二嚟悶啦，三嚟凍啦，四嚟冇嘢食啦，有肚餓啦，咁就死梗啦，真係。係啊，添 Q 啊！好，咁不如我哋做個尾睇，我哋交俾今日嘅新隊員阿東啦，單身嘅東，你有咩完結啊？係。好開心啊！即係今日咧可以有呢個 trip 咁樣，同埋我覺得見到最靚嘅嗰個太陽咧，嗰日出咧，嗰啲顏色嗰啲分佈咧，好靚。多謝大家。收到。係一睇就知佢啊係好仔啦，你睇講啲幾細路嘅嘢。係啊，同埋呢一隻嘅叫憑實力單身啊。唔得啦。我想問個問題啊，阿東，上次你行雞公嶺話咗一對鞋噶嘛？係啊，你嗰陣時同邊個行啊？同我個 ex 咯。哦，咁就換咗佢啦。買你新鞋啦，換咗佢啦，舊嘅唔好 keep 啦。好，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係時候講再見啦，拜拜。好慢啦，阿東就係。快啲自我介紹啊！自我介紹先啦，快啲自我介紹。OK，嚟，開始。阿東你幾高啊？你我177.5啊。咩星座啊？山羊座。IG 係 Water WC。OK。如果喜歡佢嘅朋友，對有興趣嘅朋友就記住 follow 佢咯。係啊。聽聞你好似有啲嘢搞緊咗呢期。咦，係喎。有啊，有啲嘢搞緊㗎。咩啊？係咩嚟㗎？搞緊個讀劇啊，自己搞㗎。哦，讀劇係咪即係會有個劇本，然後讀出嚟咁啊？你意思啊？係啦，冇錯。咩戲嚟㗎？個戲咧係英國嘅戲嚟嘅。哇，咁英文啊？哦，即係英文讀嘅你哋。哦，唔係咁翻譯咗嘅。哦，翻譯咗讀廣東話嘅。係啦，廣東話嘅。有冇中文名啊？中文名叫嘥啊。嘥啊！即係嘥嘢個嘥。係啊，大嘥鬼個嘥。大嘥鬼個嘥。嘥晒個嘥。你邊度做啊？有我啦，有另外兩位同學啊，兩位朋友啦，一個叫黎日正啦，一個叫葉康婷啦，九妹啦。哦，咁幾時做先？最緊要係。聽到新年都係單身嘅喎，同你一樣。係啊，新年都係單身嘅。咩時候會出翻新？喂，唔可以出新年張相，如果唔係搶晒我啲客㗎。OK，大家繼續，我哋 cut 嘅。好，咁你再講多次幾時做啊？喺邊度做啊？咁就會喺10月尾，10月28號到30號嘅，咁就做5場，係啦，咁就喺大埔嘅藝術中心有一個地方度做，好似係504啊。哦，即係5樓4號室㗎嘛。係啦，OK，好啊。咁希望陣間後補翻啲資料啦喺度。係啦，係啦，呢啲大鼻搞啦。係啦，咁啊你都俾翻啲資料大鼻啦，係啦。如果唔係佢都唔知點搞啊。你中意咩類型嘅女仔話？其實咧我中意嗰啲細粒粒啦，嬌滴滴啦，小鳥依人。小鳥依人啦，眼大大啦，眼大大嘅呢啲啦，明白，係啦。咁啊，各位觀眾咧有相關嘅，就一留意到嘅話，係啊，我記得頭先佢留咗佢個IG 話你自己 inbox 翻阿水啊，係咪啲阿東佢啦。又話呢排有咩搞啊？呢排有咩搞？呢排我排緊一套好出名嘅戲啊！係咩嚟㗎？叫做12怒漢啊！哇，聽講好犀利喎！好嬲㗎，所有人都好嬲㗎。12怒漢啊！今日成日鬧交咯。好嬲㗎，少少啦，又唔係成日嘅。哦，太除咗你咁有你做呢個戲啦，仲有邊啲人咧？我小薯仔嚟嘅咋，我都。冇理由啦。因為咧，今次嘅組合咧係有12個香港劇壇嘅藝術總監啊、行政總監啊嗰啲大粒佬啊，即係我就甚至乎前輩啊、大師兄啊、前輩咁樣。係啊，咁我就係咧係裡面嘅最細粒嗰個，排名最後嘅，係啦嘅後輩，咁就可以參演到咧，簡直係覺得萬幸啊！咁今次有幾時做啊？喺10月1號至到4號喺文化中心劇場一直會演7
7場啊，喺4日裏面演7場喎，聽到都覺得啊壓榨我哋嘅勞工啊，係啊，所以咧想睇我哋幾咁辛苦咧，俾人壓榨咧就要入嚟睇啦，支持下，支持下，係啦。